呢度會係第一條片啦，就係2026最新嘅一個 series 啦，就係專注講 order flow 啊、footprint chart 啊或者 volume profile 相關嘅 trading 嘅 concept 啊，或者就係你應該點樣用呢啲學識嘅知識去攞去做 trade 啊，或者你有乜嘢用 order flow、footprint 或者 volume profile 應該要知道嘅知識啦。咁呢條片係第一條啦，所以會講得簡單少少嘅，會講下一啲 background 嘅背景先，同埋一啲常見嘅工具啊，或者就係一啲常見嘅知識，所以大家可以輕鬆啲聽啦。咁跟住落嚟嘅片可能會harsh 少少啦，或者深少少啦，但係呢一條片始終都係一開始，所以輕鬆啲啦。咁主要會攞 PDF 嘅形式同大家講解知識上面嘅嘢啦，再攞chart 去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大家可能都聽得最近鬧得沸沸揚揚嘅事，就係一個好出名嘅 order flow trader 啦，Andrea Seidman 同Fabio 啦，佢哋就好似想公開 challenge ICT 啦。雖然即係 Andrea 話佢係尊重 ICT 同埋尊重所有 concepts 啦，但係始終呢兩邊嘅人好似都係不斷有個對立面上即係競爭講緊，就係你邊一邊嘅 strategy 比較好啊，或者就係邊一邊嘅 strategy 相對上係有一個 edge 嘅出現啊。所以大家唔使去拗邊一個好啲嘅，或者其實我哋都要尊重唔同嘅 trader 啦，因為始終大家喺呢個 market 度做 trade，你都係賺錢啫嘛，都係為咗自己好，為咗生活好少少啫嘛，所以你唔使爭邊個好啲嘅，始終我哋學咗更加多唔同 concept 嘅時候，你咪攞去運用咯，你咪融入自己本身有個 strategy 度咯，你咪提升自己，揾到自己嘅 edge 出嚟咯。如果你學到呢啲，你覺得 ICT 好嘅，咁你聽完呢條片或者睇完呢一 series 嘅片之後，覺得order flow 都有啲back end 嘅 reason 去 support ICT 喎，咁你咪融入去咯。所以冇話要撐嘅，咁就開始啦。咁其實主要呢度都係 show 下一啲通常見到嘅有關呢一邊 order flow 嘅terminology 啊啲名詞，譬如 order flow、big trades、volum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跟住 auction market theory 啊、footprint 啊、volume profile、high volume loss、low volume loss 同 pot control。咁其實呢度已經大概包晒所有有關 order flow 或者 footprint 相關嘅 terminology 啦。咁大家有聽過就大家可能會 get 到嘅意思啦，但係冇聽過咧，咁可能要仔細再聽少少啦。咁你諗緊，可能你會有一個問題咧，就係點解我哋要用 order flow 或者點解要用 footprint chart 呢樣嘢？咁因為始終咧，由19幾幾開始你做 trade 啦，喺 CME 度，無論你係個打電話落股票嗰段時代啦，或者你而家喺 Robinhood 度個富途牛上面就撳一個掣就可以買埋股票都好啦。大家睇得最多嘅一樣嘢應該都係 candlestick 啦，即係K 線啊或者蠟燭圖呢樣嘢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咧，其實 candlestick 俾到個資訊都已經好多啦。譬如有個每一呢一支 candle，即係呢一個 time frame one minute time frame 入邊，呢一支 candle，譬如5:54呢一度，我 open 咧係喺上面 open 嘅，跟住 close 喺下面 close，跟住曾經最高最低都 show 晒俾大家睇啦。同埋應該都有啲譬如 volume 啊，一啲 change 咧呢一支 candle 變咗幾多嘅嘢，呢啲information 呢啲資訊咧大多數都有㗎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咧，都好足夠攞去做 trade 啦，因為其實佢就係可以攞嚟做一個判斷，就係因為同你講緊而家個價格喺邊度啊嘛，曾經價格做過啲乜嘢，但係可能失敗咗，或者就係呢一支 candle 好 bullish 啊，好向上嘅趨勢，或者好 bearish 啊，好向下嘅趨勢，咁大多數都喺一支 candlestick 度都講到好多俾我哋睇㗎啦。但係點解會用 order flow 咧？你可以幻想下，如果你用緊 candlestick 嘅話，你係用緊一支木弓啦。一支用木整嘅弓啦，跟住可能就係啲普通嘅箭啦。但係當你轉到去用 order flow 嘅時候咧，你會變咗一把由機械整嘅複合弓啦，啲線都靚啲啦，啲箭可能都準，啲箭可能都利啲啦，可能個被風速受影響嘅程度唔會咁大啦。咁因為就係講緊你頭先講緊呢支 candlestick 係 show 到好多嘢，但係咧你唔會知道究竟邊一個價格位係有最多交易嘅發生，或者邊一個價格位係買家主動想買入，或者賣家主動想賣出。但係如果你用緊footprint chart 或者 order flow 呢啲嘢咧，其實你係可以好清晰咁睇到，譬如有一啲價格位係啲 sellers 想不斷買落去啦。例如邊一度咧？呢一個價格位咧，你見到啦，係不斷有啲 sellers 喺呢度8啦，呢度10啦，呢度23、22、9、6、
15呢度。其實你見到呢啲價格位咧，相比起其他價格位嚟講咧，係更加多嘅 seller 想主動喺呢個 range 度買落去啦。所以大家可能會有一個concept 或者有一個諗法，就係呢個咪可能就係一個我哋講嘅即係 sell off 嘅一個送咯。即係因為大家好多買家有呢個 interest，有一個興趣喺呢一個 range 度買個即係買 NQ 落去，即係喺度 sell 啦。同埋你可以睇到邊一個情況就係啲買家主動喺 protect 緊呢個 level。譬如就係你見到當你 candlestick 去到呢一個時候，你頭先係唔知道噶嘛，即係你見到好大嘅向下跌，咁你見到跌完之後，你唔知個底喺邊度啊嘛，因為你冇辦法知道邊一個位有好多買家主動買入，你淨係知道呢支 candle 可能係綠色咯，因為佢可能係準備收向上咯，但係我唔知個 volume 有幾多噶嘛，即係我唔知每一個 price level 嘅 volume 有幾多，但係當你用緊 footprint chart 嘅時候，你就可以知道，原來頭先價格去到呢個時候，即使有20個 seller 想喺呢度 sell 落去，但係佢哋失敗咗啦，而不斷咁有好多主動嘅 buyers 不斷咁買入緊啦，所以呢一個價格位有機會我哋可以做一個 reversal 嘅一個嘢咯，或者就係用呢啲 footprint chart，你可以好清晰咁見到邊一啲價格位係有啲買家俾人吸收咗啊，即係佢哋俾人韞住咗啦。我哋講緊你可能傳統少少話俾人套牢啦，或者就係高位俾人買咗落去啦，但係自己困咗喺個高位上面啦。咁如果你用 footprint chart 咧，咁其實就係好清晰咁可以睇到呢樣嘢啦。譬如你見到呢度本身係呢個價格位喺呢個 range 附近啦，但係呢度有24張 buy 嘅 order，結果價格下一支 candle 就韞住咗落去，所以呢24個 buyers 咧，對於我哋嚟講，佢哋會俾人韞住咗喺高位度咯。佢俾人韞住咗喺694呢度，但係價格而家跌咗落去，咁佢哋被逼咪要我哋講緊 hit stop loss 咯，佢哋要平倉噶嘛，因為佢哋承受唔到更加大嘅風險噶嘛，所以佢哋被逼平倉嘅時候就講緊話，其實呢度可以有一個簡單嘅 concept，就係當你有 trap 咗嘅 buyers 或者係 trap 咗嘅 buyers 嘅時候啦。咁你價格點解會見到有啲好快速嘅向下跌咧？就係因為佢哋 squeeze 啊，佢哋俾人 squeeze 落去啊，佢哋被逼平倉。咁如果你價格跌得越多，咁咪越多上方高位嘅買家俾人韞住咗咯。咁呢啲買家被逼平倉嘅時候，咁佢哋咪係咁去hit 到佢哋啲 limit order 咯，佢哋嘅 stop order 咯，我哋講緊。所以當你用 footprint chart 嘅時候，對比起 candlestick 嚟講啦，你係用緊一把複合弓去攻擊緊個市場啦。雖然我哋講緊木工都射得準嘅，即係你射個靶可以射得準啦。咁就講緊其實你係個 trading 嘅世界入邊，你可以用 candlestick 都可以獲得唔錯嘅盈利嘅。但係如果呢個市場上面有一把咁樣嘅複合弓可以射得更加準，把把都可以中10嘅話，咁你會唔會嘗試去學習去點樣用呢一把弓，或者去即係獲取呢一個資訊咧？咁呢個就係講緊你究竟 footprint 啊 order flow 之間。即係點解會有咁大嘅分別，或者就係點解有啲 order flow 嘅 trader 會話一啲用 candlestick 整嘅，譬如 pattern recognition 啊，譬如咩你分辨到我而家頭肩頂，跟住雙頂嘅時候就 sell 落去。對於 order flow 嚟講係一個好荒謬嘅事咧，因為有機會咩啊？其實可能雙頂嘅時候係完全冇 buyers 去買啦。咁對於啲order flow trader 嚟講，咁佢哋咪一早知道因為係雙頂，第二個頂形成嗰陣係完全冇買家去支撐個價格位，所以價格會跌咯，而唔係價格形成咗一個雙頂嘅時候就一定會跌。所以有啲 order flow trader 可能會歧視嗰啲即係用 candlestick pattern recognition 嗰啲 trader 或者咩 RCT、SMCD，但係因為佢哋知道更加多嘅嘢啦喺個市場度，但係唔係話歧視乜嘢啦。只要你係喺個 market 度，你係運用到一個 strategy 去賺到錢，就係一個好嘅策略啦。所以唔好話邊一個 strategy 好啲，但係如果你有一個好啲嘅，即係有一個精準少少或者可以知道更加多資訊嘅一個工具啊或者策略嘅時候，咁大家都可以考慮去學習下呢一樣嘢啦。咁一定會對你即係面對呢個市場或者對你睇呢個市場有更加多嘅認識啦。咁呢個就係個 background information，即係點解你要學習 order flow 或者一個簡單嘅比喻啦。跟住就係想講少少有關，其實你要諗緊一樣嘢嘅情況下，即係好多唔同嘅策略都講緊sweep liquidity 啊、hit stop run 呢啲嘢啊，但係你即係啲人就會話係有人話有個迷思就係啲
大戶或者啲機構係特登掃嗰啲散戶嘅止損，去攞佢哋啲倉位翻嚟。但係係咪真嘅呢？呢個可能性？咁根據唔同嘅消息啊，或者新聞啊，即係呢啲新聞呢啲web page 啊，或者啲好出名嘅，譬如呢個 Fabio Valentini，咁佢喺個X 嘅 platform 上面講啦，或者就係呢啲新聞其實都顯示緊，其實你散戶即係我哋講緊 retail trader。喺成個equity trading 嘅 market 上面咧，或者無論 forex 啊、crypto 都好啊，其實你淨係佔咗5至到10幾 percent 嘅啫，即係5至到你當係10% 左右嘅總共嘅 volume 啦。即係譬如每一秒有100張單成交緊，但係其實得5至10張係我哋呢啲 retail trader，我哋喺手機上面操作、電腦上面操作嘅 trader 咯。而剩低個90至到95% 咧，都係啲 hedge fund 啊、iBank 上面操作緊。所以你要諗緊一個問題啦，如果你係你係開緊一間麵包店嘅，如果有5% 嘅顧客同你反映緊，哦，今日啲呢個新出嘅包嘅味道好難食喎，可唔可以唔整啊？但係剩低嗰95% 嘅顧客同你講呢個包好好食，咁你會唔會為咗犧牲嗰95% 嘅客戶去滿足呢5% 客戶嘅需求咧？咁如果你嘅答案係唔會嘅話，咁其實你都明點解會舉呢個例子啊？就係你覺得嗰啲我哋所講嘅 market maker 係咪真係在意我哋呢咁細嘅5% 嘅 stop order 呢樣嘢咧？其實唔會噶嘛，所以唔好即係數據上面反映緊出嚟就係，或者你係一個最基本嘅 logic 就係講緊其實你啲 institution 或者啲 hedge fund iBank 根本都唔 care 你啲 stop loss，因為其實我哋有機會俾人掃止損嘅前提就係我哋有更加大嘅 order 喺我哋附近起咗倉位啦，或者其實我哋嘅止損對佢哋嚟講係唔不值一提咯，可以話。所以我哋唔好再即係糾結於話一定要見到啲乜嘢，或者覺得我哋每次 hit stop loss 係因為有人追擊緊我哋啦，呢樣嘢係有少少好笑或者荒謬啦。所以因為係數據上面同我哋講嘅嘢啦，所以呢個就係講一個題外話，同埋講少少有關 order flow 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咁跟住落嚟咧，呢個 series 嘅主題咧都會圍繞咗喺呢幾樣嘢中間嘅啦，就係講緊努力同埋結果啦。effort 同埋 result 啦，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如果喺而家係一個 buy 嘅 position 入邊，我喺一個買家嘅倉位入邊，我曾經喺不斷喺呢個價格位買入嘅一個努力一個力量，喺呢支 candlestick 係咪 show 到俾我哋睇咧？佢係咪一支好長向上嘅 candlestick 咧？定係我呢個買家俾人吸收咗呢支 candlestick 係向下，結果收向下嘅咧？咁呢個就係講緊 effort 同埋 result 啦，努力同埋結果啦。跟住平衡同失衡啦，balance 同 imbalance，究竟呢個價格喺而家呢個市場入邊係 balance 定係 imbalance？即係大家都同意呢個價格係不斷喺呢個價格上下徘徊，咁就係 balance，因為大家都係一個買賣平衡啊嘛。但係如果 imbalance 係講緊突然之間有一邊嘅力量增強咗，搞到個價格向上推咗好多，或者向下推咗好多，咁呢個時候買賣雙方咪唔平衡咯，咪叫 imbalance。我哋講緊。跟住第三個 point 就係接受同埋 rejection 啦。當你價格到咗一個關鍵嘅 key level、關鍵嘅價格位嘅時候，個市場 show 俾我哋睇，即係啲market participant 市場入邊嘅參與者 show 緊俾我哋睇，究竟我哋接唔接受呢一個價格咧？究竟我哋係會有一個 reversal 定係我哋會繼續穿落去咧？我哋唔接受呢個價格咪繼續穿落去咯。我哋接受呢個價格，咁你咪喺呢度繼續徘徊下先咯。最尾就係講緊個價格同埋個價值啊。因為其實大家 trade 緊一個 assets 嘅時候，譬如你諗一諗啦，背後嘅原因就係、譬如近排而家2026年啦，2026年1月尾啦，咁金價同銀價升咗好多啦，咁就可以舉一個例子啦。咁因為大家覺得金同埋銀嘅價值係值得更加高噶嘛，譬如之前嘅金嘅價格可能 around 3000蚊，但係其實大家都有個共識就係覺得呢金嘅價值太高啊，其實呢個價格反映唔到佢嘅價值出嚟啊，其實呢金係應該值更加多嘅錢咯，所以大家咪有共同嘅意識就係將呢個金嘅價格推上去，直到佢哋覺得金嘅價格係同金嘅價值相同咯。呢樣嘢其實可以去運用到所有嘅 financial market 上面，就係你而家究竟你個價格同價值係咪相等或者相均啦？咁如果係嘅話，咁就會附近就會變咗一個 consolidation 啦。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有一個大升或者大跌啦，去主動去有人去
突破呢一個區間，去嘗試同即係譬如講緊，其實得你可能而家呢個市場，你覺得係呢個 NQ 係值得更加高嘅價格，但係大部分人唔覺得係，所以你主動推咗上去，推到邊度呢？推到直到有一班人同你覺得，哦，NQ 係值得更加高嘅價格，譬如而家25,000啦，但係其實你覺得 NQ 係值26,000嘅，你咪推上去咯，主動推到去嗰度有一班人同你覺得價格係NQ 係值26,000嘅時候，咁呢個咪我哋講緊就係你 price 同埋 value 上面嘅分別咯。所以之後要圍繞嘅 footprint order flow 嘅嘢，其實背後所有最背後最基層嘅邏輯就係呢四樣嘢咯。咁大家可以留一留意咯。跟住就係一啲最 foundation 最 basic 嘅嘢啦，譬如就係 footprint chart 呢樣嘢啦。咁其實數字咁之前都拍過條簡單少少嘅片去同大家講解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就係一支 candlestick 右邊有數字啦，右邊嘅咧或者綠色呢啲就係講緊主動喺呢個價格位買入，用 market order 買入嘅一個數字啦，一個 order 啦，幾多張 order 啦。左邊就係主動賣出嘅 order 啦。所以大家其實會知道，就係如果你喺右邊有數字嘅話，其實你哋即係比較緊嘅嘢就係 aggressive 嘅 buyers 同啲 passive 嘅 sellers 咯，即係主動用市價去買入嘅賣家，同埋啲被動喺呢個價格位 set 咗限價單嘅賣家咯。咁相反啦，如果係左邊賣出嘅時候，如果你見到好重嘅賣出嘅數字嘅時候，好大一個數字就係講緊啲咩啊？呢個價格嘅區域入邊有好多主動用市價單賣出嘅賣家，同一啲被動喺呢個價格範圍入邊用限價單 set 咗呢個 limit 嘅買家咯。所以其實你所有嘢都係匹配嘅，即係你一定要有主動嘅買家，先有被動嘅賣家，嗰張 order 先會俾一啲主動嘅買家 hit 到噶嘛。所以呢個就係最基本嘅你 footprint 上面嘅 concept 啦，就係你要分得清究竟而家係邊個有個主導權喺度，或者主動去買入賣出咯。究竟邊一個係更加想推個價格上去，或者推個價格落去？咁如果你知道呢一樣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就會大概明白到究竟之後個價格會點樣行咯。咁跟住就係一啲 volume 上面嘅嘢啦。其實你 volume 咧都可以分兩邊嚟睇嘅，就係隨住時間嘅 volume。咁呢個就係最 basic 嘅 volume chart 啦。咁就係同你講緊，呢支 candlestick 入邊個 volume 係幾多？咁譬如越高咪就係越大咯個 volume，越低咪就越細咯。跟住都有嘅，就係左右兩邊嘅 volume 啦。咁叫 volume by price 啦，就係講緊你頭先係以一個時間為基準啊嘛，而家就係以一個價格為基準。究竟喺呢個價格度曾經交易過嘅成交量有幾多？譬如你會見到啦，邊一個位成交量比較多，可能就係呢一個位啦。你見到咁點解咧？就係你見到價格係不斷喺呢一個 range 度徘徊緊啦。或者就係不斷喺呢個總之就係不斷係你當係呢條係一條橫線啦，呢一個位就係呢個價格。咁其實佢不斷掂到呢一條橫線啦，或者就係呢個粉紅色線。咁其實之後會講啦，叫 point of control 啦。咁就係最多成交量嘅一個地方啦，呢一個位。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最多成交量嘅一個價格嘅地方啦。咁呢個就係 volume by price 同埋 volume by time 啦。咁都係左右 show 出嚟，或者就係下面 show 出嚟嘅啫。咁跟住仲有一個嘢就係 book map 啦，或者就係我哋叫 liquidity 上面嘅 heat map 啦。咁其實都係一啲工具去幫我哋睇究竟邊一啲位有 passive 嘅 buyers 同埋 sellers。而家就係講緊呢啲全部 order 咧，就係喺呢個市場上面擺咗嘅限價單，就係佢哋等有啲主動嘅買家賣家去 hit 到佢哋呢一張 order，就滿足佢哋呢個價格嘅需求咯。咁都係一啲好大家都有聽過咧，有機會咁就係講緊呢啲 chart 啦。咁通常你會見到隨住價格嘅以呢個基準，即係以70，即係呢一個價格，而家呢係價格7073.25為基準啦。其實附近嘅倉位或者附近嘅 limit order 咧係會比較少嘅，因為其實大家都唔會主動去 set 一個 limit order 喺附近啦。通常如果你想主動買入賣出，你通常係用 market order 噶嘛。所以通常呢啲會俾喺邊度見得多咧？就係一啲 key level 咯，一啲關鍵嘅價格位咯。我有啲人中意喺一啲關鍵價格位用 limit order 入場，或者其實講緊啲咩？就係有人中意喺呢度做一個 breakout trade 啊，或者做一啲 stock market 呢啲嘅 order 啊，咁都會喺呢啲 book map 上面、liquidity heat map 上面 show 到出嚟啦。
咁其實再講多句就係頭先講咗啦，其實呢啲 order 全部都係 passive sellers 同埋 passive buyers 咯，唯一主動嘅就係你去 footprint 見到就係啲 aggressive 嘅 buyers 同埋 aggressive 嘅 sellers 咯。跟住仲有啲 volume base 嘅 indicator，譬如 VFOB 啊、CVD、Cumulative Volume Delta，其實呢啲都係一種常見嘅利用 volume 去分析嘅一種技術指標啦。咁其實 VFOB 就係講緊你衡量喺一個特定嘅時間入邊嘅平均交易嘅一個平均嘅價格啦。同埋即係簡單啲嚟講，其實唔使聽我亂噏嘅。咁簡單啲嚟講就係，如果而家價格係高過 VFOB，咁你就睇升啦；低過去就係睇跌啦。咁好多人或者就係一啲好出名嘅 trader，其實你香港都有聽過啦。譬如一啲好出名嘅，或者就係好達到好高成就嘅，譬如就係 J Law 啊，或者柴犬 Shiba 呢啲好出名嘅 trader，其實佢哋都有即係運用 VFOB 呢樣嘢啦。所以 VFOB 相對嚟講係一個比較出名嘅 indicator 啦，大家都可以嘗試去運用得更加多啦。之後即係喺 trading 上面，可以作為一個你而家判斷價格究竟係邊一邊勁啲嘅標準咯。咁 cumulative volume data 就係同你講話喺呢一個新嘅交易日子落嚟，究竟而家總共嘅交易量係正數定係負數咯？正數咪 show 係即係正數，定係 show 正數，負數就係 show 負數咯。所以就同我哋講，究竟有機會你之後會見到啲嘢，譬如點解我而家個總共成交量成日嚟講係負數，但係個價格喺上面咧？咁如果之後有一個突然有少少跌，係咪會引發到一個暴跌出嚟咧？咁呢啲嘅問題都可以大家去思考下啦，或者去睇下一啲唔同 YouTube 片啊，或者其實你問 AI 都可以學到好多唔同 trading 嘅 concept 啦呢一度。咁呢度就係一啲 volume base 嘅 indicator 啦，好簡單嘅啫。所以其實你用緊 order flow 或者 footprint 呢樣嘢咧，可以睇到啲乜嘢咧？就係你可以睇到究竟你市場上面所有參與者嘅一個 decision 嘅一個總結，即係市場參與者決策嘅一個總結啊！大家咁耐以嚟交易咗成個交易日入邊嚟講話，原來大家嘅共識或者大家做過嘅 trade 嚟講，原來而家係睇升嘅或者睇跌嘅，因為啲咩啊？佢同你講咗價格過去做咗啲咩啊？你用 footprint 可以睇到過去做咗啲咩啦，未來做咗啲咩啦？就係譬如用 liquidity heat map、book map 呢啲嘢，你睇到未來有機會去邊一個價格附近，因為嗰度有好多 limit order 等緊俾人 hit，咁你都可以留意到呢樣嘢啦。同埋點解會做呢樣嘢咯？譬如就係 hit 到一個我哋講嘅 point of control 附近，佢係攞一個磁石，即係佢一個呢一個工具 point of control 工具嘅用法就係攞一個磁石或者 support resistance 啦。因為電腦 point of control，大家認為呢一個價格位係最平均、最均真嘅，或者係最好嘅交易嘅一個價格位，所以 hit 到呢度有 reversal 係好正常咯。呢個就同你解釋咗點解價格會嚟到呢度咯。同埋佢可以好清晰咁同你 show 邊一個特定嘅時間點，用 footprint chart 可以同你講緊邊個主導緊呢個市場咯。譬如就係講緊呢度，你會見到下面其實有好多買家，有好多 sellers 想嘗試喺呢一個 range sell 落去噶嘛。但係呢支 candle 收嘅時候係咩啊？係收喺上方噶嘛。同埋喺上方嘅時候咩啊？有好多主動嘅買家主動喺呢度買入喎。所以其實大家嘅共識係咩啊？或者就係呢一支 candle 同我哋講咩啊？呢啲買家俾人吸收咗咯，佢哋冇辦法令個價格向下行，但係啲主動買入嘅 buyers 其實係令到價格向上推，同埋收咗支 candle 喺上方咯。所以我哋就知道喺頭先嗰支 candle 入邊係咩啊？啲 buyers 主導咗呢一個 market auction，主導咗呢個市場嘅競價，或者我哋講緊拍賣咯。所以你唔用 footprint chart 或者 order flow 呢啲咧，其實你係冇辦法達到呢一種嘅清晰度，同埋你冇辦法知道究竟邊一個價格位係真係有好多 buyers 或者 sellers 去主導緊佢哋嘅倉位，或者就係主動買入買出啦。所以就係用 footprint order flow 啲嘢咧，其實就係提供咗一種 price action 冇辦法達到嘅清晰度同埋準確性啦。呢度重複咗啦，但係唔緊要啦。咁就係講緊呢一樣嘢啦，其實。咁講緊稍為大多少少啦，因為呢條片都係講緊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啫。咁其實你有好多種策略嘅 order flow，但係主要都係圍繞三種啦：breakout and retest 啦，突破一個 range 之後，睇下大家接唔接受呢一個價格。
接受嘅話咧，一 retest 落去，啲 buyers 再主動喺呢度起更加多嘅倉位，再向上升，呢個就係 breakout retest 啦。個 mean reversion 就係用 point of control 啊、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 呢啲，大家對於市場嘅共識就係 point of control 係一個最平衡或者最合理嘅一個價格。所以如果我價格掂到一個太高嘅位置，我就會 mean reversion，我就會落翻去 point of control，或者價格去到太低嘅位置嘅時候，就會 mean reversion 去翻上面 point of control 嗰度。同埋最尾一種就係 momentum 嘅 trading 啦。當我見到價格突破咗一個 range 嘅時候，有好多主動嘅 buyers 係咁起倉，係咁起倉，突破個 range 嗰一條線係咁起倉，就同我哋講緊啲咩啊？哦。所有人嘅共識，所有 buyers 嘅共識都係，我而家要向上突破啦，因為我喺呢度好多 buyers 有興趣喺呢度買入，大家嘅 volume 係大過 sell 嘅 volume，所以價格陣間就會向上升，所以我會更加喺呢度起更加多嘅倉，所以就係呢三種 strategy 咧，其實你最主要聽得多或者用得多嘅。咁資產上面有邊一啲 assets 更加適合交易咧？之前都有好多人問過我啦，咁呢度再講多一次啦。最主要、最建議或者係最適合用呢啲，無論你用 ICT、SMC 乜嘢都好，Footprint Order Flow 都好，其實最適合一定係 Futures Market 嚟嘅，一定係期貨市場嘅。因為講緊啲咩啊？你 CME 監管啊嘛，係最中心化嘅一個交易啦，同埋你係個 volume 係最多嘅，相對上嚟講，所以係最適合交易啦，就係 NQ Future 同埋。總之就係 future 啦，唔一定要 NQES，你可以交易黃金啊、GC 啊，你可以交易silver，你可以交易原油啊，你可以交易 coconut，唔係 cocoa beans 都可以啦，即係咁講。所以future 係最適合嘅市場，或者就係股票都可以，加密市場都可以。總之所有有集中交易所嘅資產都可以啦，總之有 centralized 嘅 exchange 都可以啦。即係譬如講緊你期貨 future 嗰個 forex 啊呢啲，但係 forex 你要諗一諗，其實相對上嚟講咧係有好多唔同嘅 CFD broker 提供緊㗎嘛。你唔同市場唔同嘅參與嘅程度都唔一樣，個 volume 都唔一樣啦，每一個 broker 之間，所以可能 forex 冇咁好啦。但係因為你有 forex 嘅 future 㗎嘛，你都可以交易 forex 啦，即係相對上嚟講。跟住最好嘅 time frame 咧係一個 scalping 嘅 time frame 啦，15秒、1分鐘、3分鐘、5分鐘圖啦。咁原因就係講緊，因為我哋要見到一啲好短時間內大家嘅共識。如果突破呢個 range，大家係冇完全係想拒絕呢個價格區間，因為而家太高啦。同埋啲賣家 sellers 主動喺呢度踏入緊，喺幅15秒圖，我哋見到有好多 order，好多賣家 order 喺呢度成交咗，大家都有共識向下推，咁我哋咪會知道咯。我哋咪喺剩低嗰啲時間可以明白到價格去向下推咯。跟住最佳嘅使用案例都係scalping 為主啦，day trading 都係啦，因為其實無論好多出名嘅 trader 乜嘢都好啦，其實最出名嘅或者我睇得最多嘅trader 就係 Fabio Valentini 啦，佢其實都係用一個 day trading 嘅方式，就喺 New York 嗰度開始做啦，每日就 trade 大概佢 London 都會做嘅，但係佢其實每日就係 trade 1至2個鐘或者2至3個鐘左右，其實都唔係一個好長嘅時間，同埋佢 scalping 都會 scalp 得比較多啦，因為其實價格就係會喺一啲好短嘅時間就要做一啲決策出嚟啦。因為其實講緊，雖然你話 the higher time frame the higher power 啊嘛，因為其實你係聚集譬如1個鐘嘅 candle 啦，你係聚集咗呢1個鐘入邊所有交易者嘅諗法或者決策或者決定啊嘛。但係其實你一啲短啲嘅時間 time frame 反而更加會精準定位到邊一啲價格範圍係有更加多嘅買家想喺呢度買入。一 break out 再 retest 翻頭先買家有 interest 嗰一個位嘅時候，我哋喺15秒 chart 反而會見得更加清晰咯。所以點解有時一啲 lower time frame 嘅 chart 都可以提供到好多資訊俾我哋，但係都有個唔好處啦，雜訊一啲 noise 可能比較多啦，所以大家要留意一下，究竟你覺得你呢個人適唔適合做啲 scalping 啦？可能你個 risk management 都做得好好，但係你心理上面承受唔到啲咁大嘅波動，或者一啲總之突然有大升大落嘅時候，咁可能你唔係好適合 scalping 啦。但係主要落嚟咧，我都會講有關。即係base on 1分鐘或者5分鐘嘅嘢啦。咁呢度就係成個2026 Order Flow Series 嘅第一條片啦。咁希望大家聽得 OK 啦。咁其實有咩問題都係嗰句啦，IG Discord DM 我咩乜嘢都好啦。咁呢度就係最基本交代咗所有 Footprint Order Flow 或者 Volume Profile Trading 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咁係咯，有咩問題再 DM 我啦。
希望大家一切順利啦，之後做 trade 賺得越嚟越多錢啦，profit 過得越嚟越多啦，出到越嚟越多金啦，早日達成自己嘅交易目標同埋生活上面嘅目標啦。咁我哋就第二集見啦。